最明，今日咧呢度有一支北小號咧，係啲客人拎嚟維修。咁啊，你又吹北，佢又吹北啦。咁不如你幫我試試呢支北，睇下有冇問題先，好唔好？梳都吹唔到，唔係嘛？咁你吹翻你自己一支比較下先。OK， 你嗰支明顯大聲啲啦。咁問題就係點解你上唔到支呢度？支都上唔到啊！陰公，支係好普通嘅音嚟嘅，5級、4級都要吹支啊！因為支係廢咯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北喇叭咧一定有佢一定嘅水準嘅。佢如果唔係就唔出得廠。所有樂器佢出得廠都係達到佢工廠嘅要求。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咁，但係平均嘅水準係應該有，唔會可能連支都吹唔到。我話俾你聽個問題喺邊度？你睇下呢度，你睇下呢個箭，有咩意見啊？你覺得？同你有冇睇過自己平時嗰啲箭啊？冇啊！嗱，我度俾你睇下嚇，我度俾你睇下。我呢度有個厚度嘅尺以英寸為單位嘅0.107，鬆啲。OK， 巴克嘅呢啲咁樣嘅 stem fell 咧，個中位數應該係0.075。咁當然佢會有誤差嘅，因為生產或者甚至呢啲箭咧都有誤差嘅。嗱，我俾你睇下。正常咧，大約係呢一啲，我呢個係0.07幾。我試下將呢一支喇叭咧換咗呢啲箭嘅，即係原本咧係0.10幾啊，咁佢新嘅時候可能再厚啲嘅，耐咗就會薄啲。嗱，我而家換咗個0.77嘅落去嚇，你試下吹下。嗱，我換咗一個啫喎。你試下吹下，係咪已經好咗啦？少少已經好咗少少啦。我裝晒3個，嗱，你睇下啦，一樣都係厚嘅，係咪？我換翻佢啦，換翻個薄啲嘅，係咪？即係0.07幾同埋0.10幾10幾你唔好睇輕呢啲，即係好似係爭咗0.02。我哋其實我哋呢啲咁樣嘅 WAV 嘅對位咧，1/1000寸，小數點學第3個位0.001寸就已經會有分別㗎啦，即係你會感受到唔同嘅分別㗎。換晒3個先。首先咧，我要聲明一下，咁而家咧就只係隨機咁樣裝3個即係大約0.075嘅箭落去。如果你真係要準啦，要對得準咧，其實就要度嘅，即係要每一個蛙認真去度清楚，然之後裝嘅。咁而家咧就3個厚嘅箭換咗出嚟，裝咗3個正常嘅箭落去。當然我哋唔知道正常係咪完全準，咁但係起碼就唔會爭太遠。咁你而家再試下啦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好吹咗好多，好吹咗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問題啊，要話俾所有同學聽，呢啲唔可以亂咁裝。最好嘅辦法咧，
就係要裝到好準。咁就算唔準嘅話咧，你起碼就跟翻工廠嘅標準，咁就能夠達到工廠嘅水平。咁啊亂咁裝咧，咁就整死咗呢支樂器。你諗下頭先連支都吹唔到，點吹落去咧？